咁都祝大家父親節快樂啦咁樣，多謝晒大家捧場啊！我介紹下我自己先啦，好緊張呢。我叫 Vanessa， 咁咧我係正路平台旅遊平台嘅負責人啦。咁我哋咧就有個 group 喺Q120嘅，同埋野外動向一齊嘅，係啦。檳城咧，咁我哋係其中一個今次旅遊展講嘅題目。睇見個題目大家都見啦，美食休閒遊檳城。主要會講啲美食嘅。頭先咧，我已經派咗一份資料，咁咧就係、有一個日本嘅優惠啦，同埋加一份檳城嘅資料。咁大家一陣就唔使抄得太辛苦啦。係啦，因為有啲資料入邊都有講嘅，係啦，事不宜遲啊，我開始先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我公司嘅簡介啦。我哋有 YouTube 嘅，又有IG 啦，同埋 Facebook。歡迎大家 follow 我哋嘅。想問下個咩先？有幾多人係去過檳城？對大家嚟講，檳城嘅印象係乜嘢先？食嘢，廣東話，仲有咧？府城，近排咧就多咗少少嘢。呢個問題。檳城我簡單簡介下檳城。檳城到底喺邊度咧？檳城啦，好多人都唔知原來係個島，可能你以為係個城嚟嘅，真係。我話唔係嘅，佢其實叫檳城洲。真係喺個海島，而係你要坐可以大橋過去啦，直接坐飛機過去啦。因為依家咧其實香港咧就有飛機直飛嘅，就坐 Hong Kong Express 香港快運就可以直接過去啦咁樣。聽聞個時間就麻麻地嘅，知道，但係勝在平。過去食下嘢住幾日，我覺得係幾好嘅。其實，檳城嗰啲咩出名啦？頭先大家都有講過幾下嘅。華人啦，有華人啦，美食啦咁樣。嗰碗就係辣沙嚟嘅，一陣我就會講啦。佢係世界文化遺產，佢嘅舊城區咧，成個咧都係列入咗世界文化遺產入邊嘅。一陣都會有圖片介紹。榴蓮，有冇人中意食榴蓮？喂，咁啱啊！嗰份資料入邊咧，應該有份榴蓮地圖嘅，嗰份好經典，嗰份真係好正。聞説話成個馬來西亞有200種榴蓮，係啦。佢哋呢度咧入邊輯錄嘅咧，只係部分佢哋喺個帕勞山上面有嘅榴蓮啫。一陣都會講。有一樣咧，大家可能啱啱先知道啦，就係 Best Actor 咩意思咧？就近排咧都有啲香港嘅影藝人啦，就移民咗過去啦。阿黑仔啦，阿姜浩文啦，移民咗過去啦。吳岱融又過咗去住啦。最新阿馮寶寶都過埋去住，係啦。因為我有啲朋友就喺檳城住嘅，佢都話係啊，啲樓好抵啊咁樣，係啦。所以啲人過去退休咯。咁例如佢哋傾開就話點解會多咗人去嗰邊退休咧？就因為嗰個生活冇咁緊張啦，同埋啲物價平，例如嘢食啊各方面，樓都好平。佢哋話60萬買到一間幾大嘅屋嘅，係啦。房地產呢方面我唔講啦，因為我唔係太熟呢樣嘢。我都係講翻旅遊嘢。好啦，食嘢咯喎。食嘢咧通常有幾個地方嘅。大家一定知佢哋去夜市啦咁樣。汕頭街係其中一個好出名嘅地方啦。另外新關仔角又有一個幾出名嘅地方。另外有一個咧叫做新世界美食街嘅，係啦，嗰個都幾出名下嘅。有一次我同朋友做一個節目，就係講緊去檳城食嘢去玩。佢講俾我聽，喂，我揾到個地方咧食炸河粉。因為通常大家食河粉喺嗰邊都感覺上食貴刁啦，炒貴刁，因為炒貴刁喺嗰邊好出名嘅。基本上咧我都分唔清楚咧有邊間係最好食，因為佢食嘢好主觀。我就話啦，炸河粉未食過，佢話佢都係第一次食。佢太太係馬來西亞人，佢帶佢去食，佢話咧真係脆惡惡好好食嘅咁。
咁我話好啦，我揾一次我再過去。咁另外咧，呢個咧其實咧，我記得我上次去係1年前鬆啲啦。咁我去嘅時候咧，我食咗一個新嘅地方，係啦，嗰個新嘅地方咧就係叫做乜嘢咧？係喺一個 cafe 嚟嘅，好叫美麗島 cafe。你等我陣先，我抄翻張紙先。唔好意思，因為太知道太多啦。係啦，我其實有寫低晒嘅，突然間唔記得轉咗片。係啦，叫做諾登美食坊，係叫 Norton， 係啦。咁咧嗰個叫佢哋個名咧，嗱，通常你叫食街啦，咁你梗係諗下啊，梗係唔會叫夜市啦咁樣。佢淨係開夜晚，但係佢個特別地方咧，佢係寫佢係叫 Beach Cafe， 佢真係喺個沙灘隔離。咁嗱，我諗大家去過夜市嘅人咧，都好肯定知道去食夜市有個唔係幾方便嘅地方，就會揸住兜嘢通街行，冇座位坐，一定係個座位有座位坐都係露天㗎，咁啊日曬雨淋啦，又熱啦咁樣。嗰個地方咧，諾登美食坊呢個地方有好處咧，佢就有好多長台嘅，嗰長台你就可以自己搬嘅添。係啦，咁啊可以自己搬，你可能嗱你有4個朋友一齊咁啊，一張台啦咁啊。另外有啲人可能2個人咁啊一張台咁樣。咁甚至你因為馬來西亞咧啲人咧好興咧，大家成家人出街食咧都可以走去就係食街度食嘢。咁佢就拼張台啊！我見過有一個人拼咗十人台出嚟。咁啊呢個地方係比較集中啲，同埋少人提到嘅，因為其實佢喺海邊咧，你就好舒服啊，坐喺度慢慢食。咁佢有咩嘢食咧？有燒雞翼啦，有呢個叫蠔煎啦，另外就有呢個叫做沙爹啦。嗱，你問我咧，好唔好食咧？我覺得 OK 嘅啲嘢食，但係你話係咪去到最好食？我覺得我好老實嘅。唔算係最好食嗰個。咁啊另外咧，都有一個幾特別嗱，辣沙呢個咧，我就今日覺得我食過最好食嘅咧，我覺得呢個咁呢兩碗啊，你會見到咧明顯下面嗰個係肉骨茶嚟嘅，係啦，但係中間心嗰幅咧嗰個叫做乾肉骨茶。嗱，大家印象入邊肉骨茶都係有水有湯。同埋馬來西亞嘅肉骨茶咧係重呢個藥材味嘅，新加坡嘅肉骨茶咧就重胡椒味嘅，係啦。咁啊食落去咧有骨有湯啦，咁湯其實佢一定會幫你 refill 嘅，係啦。咁當然其他油炸鬼啊嗰啲嘢，你骨啊嗰啲嘢咧，你要自己點嘅，點幾多款咧，即係你同個負責人溝通嘅啫。咁但係咧上面嗰個乾肉骨茶咧，我都係第一次食。咁我聽翻呢班成朋友講咧，佢話其實嗰個乾肉骨茶咧，係近幾年先興嘅啫。佢話以前都冇㗎，即係有啲人創作一個新嘅菜式出嚟。咁我睇翻其實啲料係差唔多嘅，但係咧你問我咧，我覺得感覺咧就食緊雞煲嘅豬肉版咯，係啦。即係你問我好唔好食，我覺得唔好食，我覺得唔好食。係啦，我中意有湯，係啦，因為其實肉骨茶原先嗰個起因都係話佢哋嗰啲以前啲咕喱啊搬貨，咁其實係飲肉骨茶嗰個湯係愛嚟補翻補身㗎嘛。咁你冇咗湯，好似冇咗一個嗰個原意啦。好啦，咁啊講我真正覺得好食嘅嘢。咁我好食嘅嘢咧。檳城最出名係辣沙嗱，我諗在座好多人都未必知道，原來咧喺檳城唔同嘅地方咧，佢有唔同嘅辣沙嘅。食過最有趣嘅辣沙，我記得係喺佐科，即係喺南邊嘅柔佛州，佢嗰個係用意粉做嘅。係啦，嗱，冇聽過係嘛？意粉做辣沙咁樣，咁當然佢係有啲歷史淵源變成咁樣啦。咁但係普通嘅辣沙咧，基本上一定係有粉啦咁樣，同埋咧個味道有啲唔同嘅，有啲係辣啲嘅，有啲係酸啲，有啲鹹啲，有啲係甜嘅。咁好啦，講翻檳城呢個辣沙咧，亞參辣沙咧就用亞參魚做。咁啲亞參魚咧，其實咧就中到碎晒。咁點解佢會有亞參辣沙出現，而亞參辣沙咁出名，都同檳城出名有關係嘅。
咁啊講翻其實檳城係一個島啊嘛，檳城係一個島嘅時候咧，佢就多魚啊，多魚獲。咁啊其中亞參魚就係其中一種係佢哋好出名嘅魚獲啦。咁就啲漁民就覺得，係喎，我哋攞啲魚嚟做辣沙，咁啊整下，久而久之，我哋煮湯，好出名。咁當然啦，唔係太食魚嘅人咧，其實佢有啲腥腥地嘅，真心。咁但係咧，因為當地天氣好熱嘅，咁啊為咗開胃咧，咁佢都會咧加咗啲菠蘿啊、青瓜落去嘅，咁變咗個口感有啲爽口嘅，係啦，即係食落去其實。你會覺得有少甜甜地嘅個味，同埋咧當地人食辣沙咧嗱，我咪有隻羹嘅，我側邊咧係冇咗嗰個筷子嘅，佢上嘅時候咧係俾隻羹嚟嘅，咁但係咧佢嗰個粉咧有少少似我哋嘅奶粉啊，咁食起時候咧，你問我啦，我就好唔習慣。我咧就一定要攞去筷子夾，係啦，因為咧我好怕食粉嘅彈通身都係，我好論盡。咁而呢間咧叫檳榔綠嘅餐廳咧，就主要食呢個辣沙嘅。咁而喺門口咧，佢有一檔炒貴刁，亦都好好食嘅。咁大家可以咧去食咧，就一次過可以食晒呢兩樣嘢啦。咁嗰條街咧，其實咧就喺對灣。喺檳城咧入邊咧有棟樓好出名叫對灣，一陣都會介紹嘅。佢成棟樓咧就好高嘅，咁你一去到，其實一入到城你睇到嗰棟樓咧，其實咧檳榔綠咧就喺嗰附近。檳城有個幾好嘅地方，其實喺舊城區咧好多地方都可以行路去到啊。例如由對灣嗱，我用對灣做地標開始講啦。對灣你行去舊城區講緊10分鐘。你講去行去好出名嘅周聖橋都係15分鐘嘅啫，係可以講話係熱嘅，其實係熱嘅。咁但係咧你去到咧，我覺得你其實你唔好揾地方搭巴士，因為搭巴士當地得幾款巴士嘅啫，得兩架巴士咁樣。咁變咗兩架巴士咧，又要等好耐，你又唔會等噶啦。咁啊講翻嗰條街有一樣嘢咧，我覺得嗱講到咁熱，食嗰樣嘢係幾好叫珍多，咁嗰樣嘢咧叫珍多，其實咧就似綠色嗰啲佢哋叫珍多冰嗰類。咁啊喺佢哋呢條街嘅街口咧就有一間咁嘅冰品店。咁啊行到興興地咧食，但係好得意嗰朝早，我記得我去咧食嗰個辣沙嘅時候，我係去食早餐嘅。嗰個冰品店已經開咗檔，咁我見到幾多人幫襯嘅喎。即係你唔好諗佢冰品店，我哋梗係下晝先食啦，或者晏啲先食，唔會早餐食嘅。但係唔好啲人早餐都食呢啲甜品得嘅。好啦，咁啊講下夜晚啦。咁其實咧，檳城咧，即係我成日覺得你如果話我減肥咧，真係冇去檳城，真係有好多嘢食，因為涼野菜都好好食。咁涼野菜，但係佢哋話食完一定會肥嘅。咁我又麻麻地檳城味嗰個涼野味道，我又麻麻地。咁但係咧，我好中意咧呢個魚頭米粉。咁呢個魚頭米粉叫鄉下魚頭米粉，好好記嘅。嗰個位置咧就係我頭先講嗰個周聖橋附近嘅。咁啊佢先喺周聖橋行過去，大概講緊都係10分鐘，係啦。咁呢間魚頭米粉咧，好食嘅地方就係佢個湯好甜，因為佢個魚湯嚟嘅。我咧其實我就唔係好食魚頭，由細到大我唔係好識食魚頭。但係咧呢間嘅魚頭咧，我係可以食到嘅，因為其實啲魚頭咧都啖啖肉，好好食。同埋咧唔怕腥㗎，佢煮得好好，唔腥嘅。不過就又要注意時間。我記得佢好似話禮拜六休息嘅有時。咁啊榴蓮啦，嗱頭先好啊有嗰啲榴蓮 fans 啦，咁啊講翻話食榴蓮咧，我自己都好中意嘅。咁會去邊度食咧？我記得我去檳城都去咗成8次啦。咁每次咧都會有唔同人同我去唔同嘅地方食嘅。咁好明顯咧就係咧佢啲榴蓮街好多，因為其實佢唔係 exactly 一條街賣榴蓮嘅，佢有啲榴蓮檔去流動嘅。咁我記得有次咧，嗱榴蓮咧真係要提大家，你唔可以喺酒店食榴蓮㗎嚇。有兩樣嘢唔可以食，榴蓮、山竹。點解咧？榴蓮就當然個氣味啦咁樣，
山竹係因為嗰個汁咧係會染污糟佢啲毛巾，或者染污糟啲被單，咁佢係要你賠錢嘅。呢兩樣嘢係唔可以食嘅。喺酒店亦都有個牌咧講到明你唔可以帶榴蓮。That's why 點解大家要出街食榴蓮嘅咁解？咁啊，但係當然啦，我帶大家食，梗係去啲地道啲地方食啦。榴蓮檔咧，只係畀大家咧可以止痕嘅啫。真正止咳嘅咧，就要上山食啊！喺浮羅山背嗰度咧，就嗰度係全部都種榴蓮嘅，係啦。咁啊，種榴蓮啊，你咪見到嗰粒咁細咧，其實就好我手拳頭咁大嘅啫，個榴蓮。大下就大到我諗個頭咁大，有個頭咁大。咁其實佢哋話依家一年有2造榴蓮嘅。咁而上榴蓮園食咧，有啲嘢真係好癲嘅喎。佢話開埋民宿喺上面嘅，朝頭早佢會介紹佢帶你上去睇榴蓮啦。我記得我上呢個地方嘅時候咧，係佢呢個叫 Two Hectares， 個老細真係有2公頃嘅榴蓮園嘅，所以佢個名叫 Two Hectares。佢咧摘咗啲榴蓮咧，就會擺喺個門口嗰度任你揀。嗱，我手上嗰個咧係黑刺嚟嘅，我記得我當日5個人分80蚊港紙，一人80蚊港紙，400蚊個榴蓮，係啦。咁啊黑刺有時未必喺香港買到啦。咁我記得我有一次食紅蝦都好食嘅。嗱，喺香港通常買到貓山王啦。咁但係其實佢好多品種啊，例如 XO 咧，嗰啲老樹啊嗰啲咧，佢係真係有陣味，有少少酒味咁嘅 feel。咁啊當然佢哋喺山上面都會做一啲其他嘅榴蓮甜品啦，例如一啲蛋糕啦、蛋撻啦咁樣。咁上到去咧你可以揀食原個榴蓮又得啦，揀食唔同嘅甜品都 OK 嘅。頭先講過上面有民宿，有啲人咧就會係索性住埋喺上面。朝頭早咧就話：我跟個榴蓮園主上去睇，喂，睇你點摘榴蓮。啲園主又好 welcome。佢話：你唔介意辛苦就 OK 啦。咁我冇住過榴蓮民宿，我跟過佢哋上山，哇！嗰啲路係真係好斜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哋其實都講緊話，越熱嘅天氣咧，就對榴蓮收成係咁差，越唔係咁好啊。榴蓮，佢話榴蓮咧係生於熱帶嘅地方，但係都唔可以太熱，係啦。咁所以佢哋都話：我哋都唔想咁熱啊咁樣。所以佢哋話咧，榴蓮就好似海鮮咁啊，有升有跌嘅，佢哋都講話。咁啊嗱，呢個啦我就睇啦，當街有啲車啊，就會批榴蓮啊。講一個有趣嘅經驗，咁咧就係我啲朋友咧，有啲咧就唔食榴蓮嘅。我又有個方法點打開佢道門咧，就係咧你俾榴蓮雪糕佢食啊，喺當地買榴蓮雪糕佢食，因為嗰啲榴蓮雪糕咧原來係用榴蓮蓉整嘅啫。咁咧變咗咧嗰個榴蓮咧嗰個真係嗰個雪糕個份量咧就少啲嘅，個榴蓮肉就好多嘅。係啦，咁啊變咗呢啲朋友，如果你食到咧，你就慢慢嗌佢，你試真正嘅榴蓮啦，佢就翻到轉頭。我記得我好似嗌咗5個朋友食啊，有4個都翻到轉頭。即刻就翻晒。好啦，講完食嘢啦，咁我哋冇理由日日都食嘢㗎，咁啊總會有啲玩嘅時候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檳城山。檳城山上面其實係幾好行山嘅，大家唔使擔心。其實有啲似盧吉道嘅，有啲似行山嘅地方。咁其實咧一路行呢個山嗱，佢上山咧就似我哋纜車咁啊，坐個纜車上去。嗰個纜車只係坐6分鐘嘅。嗱，你呢睇呢個纜車好似好新速、好新淨，但原來呢個纜車都有接近成8年歷史啦。咁啊，以前咧其實檳城有少少似香港一個情況咧，就係以前都係馬來西亞都係俾英國人統治啦。咁咧係檳城山上面其實咧都起咗唔少嘅英國人嘅別墅嘅。英國人好怕熱啦，你知，唔係我哋都怕熱點講。咁佢哋咧都會起一啲類似別墅式嘅 summer house 喺上面。到依家咧呢啲 summer house 都仲喺度，有啲改咗成為一啲餐廳嘅。咁喺餐廳我都睇過，其實都保存得幾好啦，同埋啲嘢食又唔係太貴嘅。但係我聽佢哋講咧話咧，嗱上檳城山，因為檳城山都係成1000米鬆啲，咁你如果要上咧，都係要早啲上去嘅，因為咧如果一起霧咧，就全部嘢都睇唔到。我試過有一次就係真係上到去好多嘢睇唔到。咁上面咧
上到山咧，其實都有個小動物係招呼你嘅。嗰小動物咧就叫馬騮，上面好多馬騮仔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冇香港嗰啲金山馬騮咁頑皮啦嚇。金山馬騮就會掹你啲袋啊，咁佢哋呢度就比較少嘅。咁但係佢都會叫遊客啊，你哋唔好餵佢啊咁樣，因為佢哋野生動物。咁嗱，上面有個環嗰個地方咧，其實係一個步道，叫 The Habit 嘅步道。咁對 Habit 步道其實咧上面咧你行一個圈係觀景嘅啫，但係其實幾特別嘅，只要唔畏高都 OK 行到嘅，大概2層好高啦見。頭先講過舊城區，舊城區咧講翻頭先喺對灣行過去大概10分鐘鬆啲嘅啫。舊城區咧，其實你問我覺得有2樣嘢可以睇啦。一啲舊屋，其實佢嗰啲舊屋真係保存得好古舊，因為入咗聯合國世界文化遺產咧，好多嘢都唔改動得嘅。但係你又揾到一啲位都幾靚嘅。佢啲樓咧，其實如果要改動嘅話咧，要向聯合國申請，所以佢哋唔會點改咯。但係啲鋪頭有啲咧係故意保留翻入邊嘅狀態。佢係好歡迎你入去睇嘅，你唔買嘢都好歡迎入去睇。我記得我入過一間鋪頭，佢就係賣 postcard 嘅。咁個女仔就話：哇，你可以隨便影相㗎，你中意我介紹，我都可以介紹俾你㗎咁樣講。其實啲人就好 nice，佢哋好開心你欣賞佢哋呢啲嘅建築物，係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哋咧我諗大家有睇過電視劇都知道啦。咁會有一啲artwork 啦，有一啲翹鐵線嘅作品喺度啊 ，even bankers 都有擺作品喺度嘅。咁當然啦，我之前1年幾前佢喺度㗎，依家我唔敢肯定係，有時會俾人捉咗嘅可能。咁我要講快少少，係啦。咁三輪車我覺得係可以坐下嘅，可以試下嗰種風味，但係咧就唔好揀12點到4點坐啊，真係死嘅。周聖橋啦，周聖橋就係喺舊城區一穿過去，過條馬路就到㗎啦。咁嗰度其實就係海邊嚟嘅，都係一啲水上嘅木屋嚟嘅。咁可以打下卡買下嘢睇下咁樣嘅。咁你話如果真係睇日落咧，其實咧反而係嗰條橋咧，因為檳城係個島嚟㗎嘛，嗰條橋都係佢哋地標嚟嘅。喺嗰條橋咧，嗰度隔離有個沙灘咧，就可以喺嗰度睇日落嘅。係啦，只要天氣好嘅。咁頭先講食嘢啦，咁樣我哋去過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嘅，就係嗰個叫闊廟詩人。佢個闊廟詩人咧入邊有介紹咗檳城一啲好特別嘅飲食文化嘅。嗰個我都明白嘅，天氣熱，大家入去涼冷氣呢個非常好嘅。咁以我所知近排咧都有一個電視節目去咗嗰度拍嘅，係啦。咁大家遲啲會睇到喎電視節目。頭先我猛講對溫咧，就喺呢度啦。可以上去睇晒個風景啦。其實夜晚都唔錯嘅。好啦，咁咧頭先圈我咧，我就講得好快啦。咁我咧就帶咗少少禮物嚟嘅，係啦。咁就檳城旅遊局送俾我哋嘅禮物啦。咁我會問3條問題嘅，係啦。咁第一條問題就係、我數1、2、3先，我舉手。講出一樣檳城出名嘅食物。喂，1、2、3，1、2、3，1、2、3，1、2、3，快啲！我睇先，1、2、3。呢位小姐，教練，thank you。好啦，仲有2份 ，OK。咁我成日都提住有個地標嘅，咁個地標咧係啦。咁就好高嘅，咁講翻出嚟啦，唔好咁先得㗎，我好難熟嘅。好睇先，1、2、3，黃色衫喺度先，係 ，OK。我照顧下呢邊啲觀眾。好啦，最後一條問題，呢個係最早講㗎啦。請問依家邊間航空公司直飛檳城？坐定先，睇下先。1、2、3。香港 Express。係。好，唔該晒大家，多謝晒大家聽我哋講。
助。咁頭先有個 file 咧，其實就有一個檳城資料嘅。如果冇 file 嘅咧，真係唔好意思，今日嗰個限量嘅。咁如果想知道多啲檳城資料，可以留低，我可以再 pass 啲資料俾大家嘅。